好，你講啊。好，大家好啊，各位今日咧10點咧，我哋就喺灣仔法院開庭啦嚇。然後咧有20幾個人審啦。阿坎伯咧都係冇出庭嘅，因為又話佢咩病咗啦。琴日4點55分就收到2封信，一封咧係醫管局嘅，一封咧就係涉及佢個人資料嘅，應該係佢啲病歷啦，可能佢得咗啲咩絕症啊，就嚟要瓜老襯㗎，就話唔方便透露。然後阿陳廣慈法官就講話阿伯咧已經涉及公眾利益啊，唔想再浪費人力物力啦，即係佢已經嘥晒啲公眾資源，嘥晒納稅人啲錢啦，唔想再拖啦，就特事特辦啦。就算坎伯今日出，就算佢冇律師代表，今日出唔到庭，都係照判佢。哦，就係咁啊。係啊，所以咧11點半我哋再上去旁聽，有啲咩消息我再同你講啊。好啊，咁我到時一路開播等你吓。好啊。好，唔該晒香港嘅粉絲。應該仲有20零分。好，唔該晒澳門嘅粉絲，唔該，多謝晒，好，拜拜。有20零分鐘，我哋就上去再旁聽啦，嗬。OK，拜拜。OK 啊，聽到未？聽到嘅飄3條6仔出嚟先。阿伯咧而家係以身體，即係而家佢身體係不適嘅。正常身體不適嘅，咁喺琴日嘅下晝4點50分左右啦，阿陳廣慈就收到咗係